聖誕節之前咧講一啲宗教嘢俾大家聽啦。澳洲最近發生嘅事係特別喺維州同埋新州，即係墨爾本同雪梨啊。咁可能咧對咧嗰啲嘅基督徒啊或者其他有信仰人士咧係好大嘅打擊嘅。咁咧早排我諗半年前到啦，就話咧譬如教會有女仔或者男仔轉咗機之後，咁離開一段時間啦，即係喺咁嘅情況咧，咁就即係維州嘅立例咧，就話有啲牧師傳道人或者神父或者係普通嘅基督徒、天主教徒咧，就唔可以為呢個咧基嘅男仔同女仔祈禱嘅。開頭咧以為淨係維州係咁，但我翻 check 翻，最近連新州都係咁嚇。即係假如你教會本來有個女仔或者男仔翻教會好多年，突然間走咗，跟住變咗基咁樣。而家啲牧師傳道人神父天主教徒基督徒咁樣，都唔可以為呢個女仔或者男仔祈禱。對於好多嘅教會咧係好大打擊嚟嘅但係就因為咁咧，好多人咧就唔返教會啦甚至乎咧索性話自己係基啦。澳洲咧就真係咁樣嘅。當然啦嗰啲嘅基督徒或者可能呢啲天主教徒咧就話咧要 protest 要示威抗議咁我哋咪睇下搞唔得成咯，睇下拭目以待咯不過即係我諗個大細都係啲人會越嚟越唔返教會噶啦臨聖誕節講呢嘢俾大家聽咧都好嘅，俾大家知道咩一回事。咁你就去決定咧係咪真係呢個聖誕節咧返教會啦。